圣诞尽末丑，好汉不回头。 我係陳小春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1月24号。 也是圣诞尽末丑第24场，刚好是24。第19站第24場聖誕盡末丑澳門 Macau 大海兜兜轉轉咧，我已經做咗好多個城市，直至嚟到。 大灣區，我好開心。其實我有好多嘢同 Roman 講，但係你知我講嘢就一定好亂嘅。多謝你 Roman，thank you。問世上有幾多愛，流露無限美善。 手。
讓這風吹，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傷通通帶走，狂風裏是誰？吹呀吹，狂風裏是誰？好成功喎！呢個生蛋淨抹醜啊，好好睇喎！多謝，拖奶嚇，口碑再度行咗你一場啦，到依家已經由5月31號開始到今日24場，哇，已經行咗24場。24，咁啊應該仲有6場就1.0就搞掂啦。今日係過年前收噶啦，咁啊跟住過完年就3月就做另外6場咯。做埋之後咧，就6月中就2.0。我仲要即係開一個新嘅2.0。係4面台。哇！即係抹咗呢個去，再度其他嘢。因為我呢幾年儲咗唔係儲咗，即係識咗一班音樂啊、導演啊、燈光啊、舞台冇所謂舞美啦，就識咗呢班人。咁呢班人原來係互相都識嘅，咁同埋係高手嚟嘅。咁啊托賴咁樣識到佢哋，咁就一齊就整咗呢個生單節目草，對，都度咗半年，即係舊年11月，唔係24年11月開始度，咁啊就5月31號開始第一場，咁呢半年就有遲咁出啦咁。今日可能係因為過年前 last 一場，咁所以頭先好多。都好用力咁瞓醒頭一晚冇事啦。瘦咗好多 ，fit 咗好多係嘛？唔通肥氹氹啊？唔通肥氹氹上台啊？我又唔會除衫嘅。咁你呢啲體能或者係加上呢段我呢一年咧，我食嘢係有一個佢哋話科學啦，就先食菜嚇，跟住啊食肉，跟住蛋白。咁啊，跟住就扒兩啖飯。咁你食咗好多嘢，你就唔會好多啊！以前就係飯餸飯咁嘛。咁而家你都係咯，喂唔細噶啦喎，仲咁樣食法。咁你連試咗咁嘅情況，咦得喎？咁我老婆喂唔得啊，太瘦咁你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嘅食嘅方法噶啦。咁你轉一轉咯。咁轉一轉，我覺得 OK 喎，唔辛苦。習慣啦，我覺得係幾好。我自己覺得 feel 到幾好咯。即係你每日去其他正常生理都冇問題。即係啲網上盛讚你好勁喎，啲舞都仲係。唔係，咁你啲十零歲開始都接觸呢啲嘢咁，即係懶。好黃喎，陳小春。唔好咁講話，冇咩黃啊，有三根釘咁咯。即係講到其實好感人，求婚咁樣，跟住個條女拒絕你。但係啲觀眾喺下面狂嗌：我願意俾一戒指我，都係想嫁俾你喎。之前有啲觀眾喺下面講，咪我有啲片出嚟嘅海上嘅咩，射死佢咁啊！即係可能啲觀眾投入覺得係 funny 咯。你老婆會唔會話哇？幾順到你願意啊？唔係，佢表演嚟嘅啫，諗太多啦，唔會啦。如果係啊，就晨早 cut 咗你拍啦。如果咁都唔要，唔會表演嚟嘅。咁有一 part 就好感人啦，因為你特別向阿羅記致敬。嗰個係因為親情呢隻歌啦，呢隻歌。由細到大對我嚟講係好深刻。咁啊，加上我以前係幫羅文炮小子做過啦幾年，羅文就係咯炮小子嗰段時間我係20零歲，咁啊跟住佢幾年，咁啊自己
唔生性，咁啊，因為嗰次我做 dancer 係好紅嘅大佬，好多人都揾我，唔係揾我就 Michael 天華，唔係左星龍又華虎啊，永遠兩個一齊嘅。咁嗰陣時就做跳舞嘅時候就好多走埠啊，阿妹啊、哥哥啊、校長啊、沙梨啊、憶蓮啊，好多美加走埠歐洲噶嘛嗰陣時。咁 Roman 嗰啲都有走埠，咁但係 Roman 就冇，如果唔開工嘅時候，我其他嘢唔可以接嘅喎。咁嗰陣時自己，哎呀，20幾歲唔知嘅嘛，我唔玩啦，唔做啦，我中意做 dancer， 會好多嘢，咁係咯，咁個係有負於 Roman。咁啊，當佢離開咗之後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有嗰個我同佢之間嘅感情嗰樣嘢咯。咁我 respect 嘅，因為我第一次加拿大都係跟 Roman 去走埠。咁啊嗰時係咯，再睇佢身上面睇到好多嘢，學到算係學到好多嘢咯。咁2.0咁梗係想翻香港啦。咁翻香港咁都有老細㗎。咁我係打工嘅。咁啊2.0四面台翻香港咁最好啦。咁啊香港其實我最中意喺香港邊度做咧？天馬南，但我唔知而家仲可唔可以做下天馬南，因為天馬南呢個地方我覺得係香港最有型嘅一個表演地方，後邊就有一個中環俾你做 background，你只不過點樣度嘅啫。